早排橫風橫雨，唔知喺戶外展覽嘅哆啦 A 夢雕塑又點呢？近日網上面流傳一段影片，一個工作人員喺 K11 Musea 6樓戶外展區抵住強風冒住雨，用雙手去 hold 住一個哆啦 A 夢嘅公仔，以免佢損毀。我哋喺星期一就揾到嗰個工作人員 Patrick 講述當日嘅情況。即係整個團隊啦，其實都好中意呢個項目啦，咁都自己請纓過嚟，都幫手去睇翻個場地啊咁樣。咁嗰日係我哋展覽嘅差唔多頭幾日，好似第2日咁樣。咁我哋收到通知就話突然間有啲突如其來嘅陣風喎，咁樣 hold 咗好耐啊，hold 咗好耐啊，因為最首要嘅條件就係要hold 住佢，去令到等啲風完咗先嚟。咁不過啲風就一陣陣嘅啫，嚟一陣，啲雨又嚟一陣。我當時又冇諗咁多㗎，即係我真係當佢一個朋友咁樣咧，見到佢，我驚佢有事咧，我就衝咗過去咁樣。我自己就冇諗咁多啦，我就希望大家即係可以開心咁樣去睇個展覽咯。Patrick 後來先知道，其實展品都好安全，大會已經喺公仔上邊放咗沙包，唔使扶住都企得穩。另外，大會都準備咗其他法寶，確保喺惡劣天氣之下，一班哆啦 A 夢都可以平平安安。有去到某一個風力啦，咁我哋其實就會同大家講我哋用縮細電筒就縮細咗佢先，咁咧就等大家安安全全啦，天氣穩定啦，我哋先再帶翻佢出嚟咯。夏天又熱啦，有陣時又會落雨，又會有惡劣嘅天氣啦。咁控制佢哋有一個比較好啲嘅展覽體驗咧，都係一個最大嘅挑戰嚟嘅。吸住咗上次嗰個經驗啦，我哋基本上咧其實每日 on site我哋係會留意實時嘅天氣預測，例如啦，我哋天文台有未來3小時嗰個雨量係點樣走啦，雨雲係點樣走啦，咁我哋就會知道，我哋都會用肉眼去觀察啦。